大家好啊，聲音有冇問題？畫面有冇問題？有冇廣告睇？咁啊，係啦，又要等大家入嚟啦。咁啊，係啦，小息時間頭先係嘛？頭先小息時間係啦，大家去笑一笑先係啦。咁啊，巴斯光年就話咁啊，係啦，梁小龍就身手一流，係呢個都係嘅，係啦，起碼我聽到都係呢樣嘢，係啦，聽到呢樣嘢，即係反而最多人講就係呢樣嘢啦，係啦，最多人講啲就係呢樣嘢。咁啊，毛毛就話啦，咁啊執劑就十尾就應該咧就係含吹奶絕磨令揈，就洗車底就洗車槽邊，咁啊係啦，就撩車罅咯，咁啊話做乜講呢啲嘢嘅？哎呀，我都唔明你講乜，係啦，咁啊就阿學神就話啦，就阿二妹就今次咧就二字行頭咁喎，係啦。係啦，見到好多粉紅手手啊，係啦，咁啊 A 輪就講啦，嗱爆料啦，又爆料啦 A 輪，嗱 A 輪就爆料，咁啊話咧就係嗰時咧就阿大肥就賣咗佢，即係買咗佢嗰啲咁嘅嗰啲咁嘅濕鳩嗰啲咩去濕疹藥啊，就揾阿張文龍咧就做呢個白老鼠試藥，哇咁撚撲街啊！嗱呢度睇呢度都要講一講嘅。嗱，阿大肥係從來咧，嗱，即係我聽即係收風啦，陳達雲講嘅，陳達雲講嘅係啦，收風啦，就阿大肥從來係唔會食佢自己嗰啲產品嘅，係從來唔會食嘅，因為佢自己知道咩事啊嘛，係啦，佢從來唔會食嘅，咁所以咧嗱呢度阿 Alan 講話去揾阿張文龍去試呢個濕疹藥咧，係我覺得啦，我覺得個可信程度都幾高嘅。嗱，因為我收翻嚟個風咧就陳達雲四圍唱啦，即係就人講啦，就話即係大肥佢係唔夠膽試自己嗰啲咁嘅健康產品嘅，係完全唔夠膽食嘅，即係所以其實幫襯阿大肥買嗰啲健康產品嗰啲人咧係好撚戇鳩嘅，係好撚戇鳩嘅，係啦，陳達雲都爆炸出嚟啦，你哋都仲係咁撚蠢係嘛？咁啊係啦，就查就聽聞咧就揾阿張文龍做白老鼠啦。咁啊張文龍查咗半年啦，就都冇好轉啦。咁但係藥費就俾足喎，哇咁撚仆街大肥呢個撚樣。咁啊係啦，就呢位朋友就話咁啊睇下阿 C Eric 係嘛呢個？C Eric 就話啦，咁啊10幾人咧就揸刀咧就都傷佢唔到，堅唔係傷佢唔到，佢中咗三刀，佢中咗三刀嗱，即係梁小龍啊中咗三刀，唔係傷佢唔到啊，係中咗三刀嘅，係啦背脊中咗三刀嘅，係啦，好多人都見過嗰啲疤痕㗎，係好多人見過啲疤痕嘅，中咗三刀嘅，唔係傷佢唔到啊，咁啊。就阿耀宗就話就梁小龍咧就個樣就好牛精咁啊，成個牛黃頭咁樣嘛。我聽翻嚟其實都唔容易相處嘅，即係其實唔止阿梁小龍嘅，咁其實好多練武嘅人咧都係比較即係會躁動啲啦，咁其實好多都唔係咁容易相處嘅，係啦。咁啊，其實唔止阿梁小龍一個嘅，係啦。咁啊好多唔開得名啦，係嘛？有啲好好打噶嘛，有啲全世界最好打噶嘛，咁啊。就搶翻就上咗嚟啦，咁啊一乜爹就上咗嚟啦，咁樣咁啊係啦嗱我哋可以講下梁小龍啦，咁啊係啦乜都講得㗎其實係啦，咁啊先講大肥先啦，叫我貼下題啦，唔好似琴晚咁樣嘛，哇琴晚屌你傾咗2個半鐘都冇講大肥，跟住去到臨嬲尾個分鐘先至提一提啦，咁樣係唔得嘅，雖然係好興奮好亢奮，但係唔得嘅係啦，嗱咁先係咁以我哋快速咁樣講大肥啦，嗱咁大肥呢個冚家產咧就係咩啦，即係長期買 view 數啦，係咪買訂閱啊咁樣啦，就去谷大個數啦，咁而佢嗰個諗法就係咩啦，左手交右手啦，即係話。即係雖然係用錢同呢個非洲兄弟買 view 數，咁但係 YouTube 會俾翻廣告費佢噶嘛，咁變咗咪左手交右手咯，咁但係個面數就做得靚啦，係嘛？即係咩日日都有咩10幾萬 view 數咁樣係嘛？就好似好巴閉咁樣啦，就可以借錢啦，問嗰啲蠢撚粉係嘛？你驚我冇錢玩？點會日日10幾萬 view 喎？冇錢玩會咁樣嘛？咁但係就咩啦？俾 YouTube 發現咗啦，嗱 YouTube 發現咗，跟住就扣起佢一啲嘅廣告費啦，同埋去限佢流啦，咁樣係啦，即時咧就打回原形啦，就大部分嘅片咧，
即係佢譬如前日啦出咗10幾條片啦，得一條片係過萬嘅啫，其他全部片變翻幾千啦咁樣，係啦，咁啊打回原形啦，咁啊跟住就琴日啦就直情唔夠膽出片啦，出3條片啫，今日又係出3條片啫，係啦，就已經係冇錢買 view 數啦，係啦，因為唔能夠左手交右手啊嘛咁樣。而家陳大文又好啦，戇鳩啦，學阿大肥買 view 數啦，又俾 YouTube 發現啦，咁啊即刻原本就係即係有條片，阿陳大文有條片好嬲笑嘅，咁啊現場直播睇嘅時候咧就得30幾人嘅啫。咁啊半個鐘頭嘅啫嗰條片，一做完之後咧就即刻變咗有1800個點擊，係啦，咁啊幾肉酸係嘛？咁啊 YouTube 梗係會發現啦，咁跟住 YouTube 應該就係又去懲罰陳大文啦，咁啊變咗佢琴晚雖然撩事鬥非係嘛，漏夜出條片去鬧阿俊仔，都係得200幾嘅啫。係啦，都得200幾啫，即刻打回原形咁樣，係啦，非常之肉酸係嘛，即係呢個大匪團伙係嘛，非常之肉酸，好撚嘔心係嘛，屌你老母真係做假做撚到咧，俾 YouTube 懲罰啊，屌你老味，係啦嗱咁啊講完㗎啦，講完㗎啦係嘛，未講完，係啦咁啊即係阿大匪就咩啦，即係無計可施㗎啦而家，係啦而家無計可施㗎啦，都唔知點好係嘛，都唔知點好係嘛，咪日喺度咪聽兩個奶媽點鳩佢咯係嘛，叫佢扮笑咁啊笑咁啊笑咯。唔知笑乜撚嘢咁啊嘛，係嘛？雜走到傻笑咁啫，皮笑肉不笑，唔知笑乜鳩咁樣嘛，係嘛？叫佢做手勢咁啊嘛，又俾心心，又唔知點撚樣，係嘛？屌你懶撚嬌俏咁撚樣係嘛？咁啊都冇計㗎啦，冇計㗎啦，大匪完全冇計嘅，係啦，即係應該嗱大匪得一條路嘅啫，而家就係等機會非法籌款啦。嗱大匪永遠都係念念不忘點樣可以非法籌款。係嘛？所以大匪即係都將呢個屯門嘅槍擊案啦，就去捆綁埋呢個19年嘅社會運動啦，希望係挑起市民嗰個情緒啦，睇下可唔可以籌到錢啦咁樣係嘛？即係永遠都係㗎啦，大匪一條路，大匪得一個板斧嘅啫，就係借錢同埋非法籌款，係啦，得一條路啫，冇第二條路㗎啦。好咁啊，好讀大家個留言啦。咁啊係啦，就阿陰媽爹就話咁啊幾年前咧就同阿梁小龍就合照。咁啊，係啦，就佢俾咩啊？俾 like 就影相咁樣喎，係咁啊，係啦，就阿 C.F. 就話啦，咁啊我都中過啊，就咩婆啊，就咩婆三八騰啊，咩嚟㗎？婆三八騰係咩㗎？係咁啊 ，Y 一路就打招呼啦，同大家咁啊，係啦，就係就阿巴斯嗰年就話，咁啊有次咧就電視就訪問啦，就見到佢就兩臂就好多呢個刀疤咁樣，係啦，咁啊黑白面具就話，咁人哋揸槍咧就你幾好打都冇撚用啦，咁啊係嘛？兩就話啦，咁梁小龍咧就黑底，嗱又講呢啲嘢啊，係咁啊原本咧就係金牌打底，嗱唔好講呢啲嘢啊，我唔識㗎呢啲嘢，係啦，講呢啲嘢我好陌生啊，知唔知啊？係咁啊，係啦就陳大雲就話，咁啊大匪咧就冇心機做人係嘛？係，唔係冇機心就好人，哇咁嘅大話都講出嚟，真係唔怪得話陳大雲冇嘢學到阿大匪，淨係學到阿大匪講大話係嘛？係咁啊，睇下先就係啦，就阿貓爪就話咁啊拳頭咁大個就咁大個嘅沙煲你見過未咁啊嘛？咁啊黑帶二段就話啦，咁啊梁小龍咧就好似就有個細路就都係就拍電影嘅，呢個我唔清楚啦，係啦。係咁啊，巴斯嗰年就話啦，咁啊佢2次咧就比武就輸俾阿黃仁直咁啊嘛，係啊，好似就嬲尾就係阿李小龍幫佢出頭啊，就打翻贏阿黃仁直一次噶嘛，好似嗱，如果我唔知有冇記錯啊，係 C.M. 就話啦，15夫妻就晚餐就又食就喪屍郎，唔係。好簡單㗎嘛，食得係咁啊 A.W. 就話啦，咁啊甚少晚最好係，跟住大家打招呼都打招呼啊。咁啊耀宗就話啦，就巴斯嗰年就黃仁直咧就係未腳下功夫就好勁嗰個咁樣，係咁啊加道數就話啦，就風俗中耀宗係啦，係咁啊，係跟住打招呼啊。咁啊巴斯嗰年就話啦。就幾年前咧，就喺呢個油麻地咧就見過阿梁小龍係嘛？嗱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阿梁小龍有段時間咧就應該喺果欄附近打躉嘅，係啦，應該果欄附近打躉嘅咁樣係啦，咁啊係啦，咁所以如果你喺油麻地見到佢咧，就應該都合理嘅。係咁啊，加道數就話啦，咁啊梁11就拍同黨嗰位咁樣嘛。
梁十一係拍同黨嗰位，亦都係呢個《逃學威龍》裏邊嗰個俾阿周星馳踢去支煙嗰個，係啦，即係嗰個係啦，梁十一嗰個係咁啊，但係嗰個同阿梁小龍有關嘅咩？我唔知喎，係啦，就巴斯光年就話就佢細佬咧就叫梁十一，咁啊同名同姓地真係嗰個啊，就《逃學威龍》咧就做阿星仔同學嗰個啊嘛。即係天台度踢佢支煙嗰個啊嘛，阿星仔，嗰個係佢細佬嚟㗎，我唔知喎，呢個真係唔知喎，咁啊，阿黃姐就話就我就見過阿梁小龍就油麻地就果欄就人間茶餐廳門口就食煙，咁啊拳頭咧就起晒枕嘅咁樣嘛，係啊嗱咁啊嗱我即係我聽到嗰啲嘢就係咩啦又唔係咩特別嘢嘅咁啊，即係嗱，阿梁小龍就係打街，即係打爛仔交好犀利嘅，即係我聽翻嚟就係，即係打爛仔交好犀利嘅，即係都幾同埋後生嘅時候咧，都幾中意打交嘅，係啦，都經常打交嘅，係啦，咁啊，而且亦都講到即係好神奇嘅啦，即係冇乜人埋到佢身嗰隻嘅，講到即係如果你係即係單對單就更加冇得講啦，唔使打啦，係嘛？咁但係你譬如你話兩三個其實都難埋佢身嘅，即係個傳說就係咁樣嘅，即係講到佢係好撚抽得嘅。嗱咁而喺個圈子裏邊咧就。即係譬如都好多時都會即係傾㗎啦，個個都話自己打得嘅係嘛，個個都話自己打得啦。即係尤其是係即係嗰啲武打嘅一啲嘅演員啦，咁啊一定係話自己好撚打得㗎啦。咁但係其實即係如果喺其他嘅人嘅口中裏邊聽到咧，其實我即係聽得最多嘅就係阿李小龍同埋阿梁小龍咯。即係如果話即係話真係打得嘅話。咁嗱陳偉敏都係嘅，嗱陳偉敏都有人講過陳偉敏好打得嘅，而我亦都喺阿陳偉敏嘅口中度亦都聽過阿陳偉敏係私底下係冇講到阿李小龍咁神化嘅，係啦，因為佢係同佢交過手嘅，係佢冇講到咁神化嘅，咁佢就話即係阿陳偉敏就話佢同阿李小龍打嘅時候咧就係話即係其實話1、2、3就一齊開拖嗰隻啦，1、2、3咁樣。咁其實個3未即係其實李小龍係偷步嘅，即係嗱陳偉敏嘅口中講咧，其實李小龍係偷步嘅。嗱，但係佢梗係唔係咁講啦，佢又話李小龍好聰明，佢話李小龍好聰明，好快咁樣。嗱，其實佢意思咧係講就話阿李小龍有少少偷步嘅，即係其實個3都未講完咧，就隻腳已經踢到過嚟啦咁樣，係啦，就咁樣嘅。咁但係大家都好恭敬嘅，即係話大家都好打，即係嗰隻啦，大家都好打咁樣嚇。咁而聽得最多就係話咩啦？即係阿梁小龍係一個打10個啦，可以，即係一個打10個啦。即係話，即係如果喺街頭度係啦，就一個打10個啦，可以。咁啊，呢啲都係傳説嚟嘅啫。係咁啊，好啦，又聽下大家嗰個留言先。係就黃姐就話就我當時咧就同佢打招呼啦，就佢都好客氣咁樣回應。咁啊，巴斯光年就話啦，就係親細佬嚟嘅，就有訪問嘅片段。係咁啊，姨同大家打招呼啦。咁啊係啦，就鹹鹹姐係啦，就AW 同係啦，就同阿鹹鹹姐打招呼。係咁啊，Pinky 就話啦，沈少係都係打招呼。係咁啊，巴斯光年就話啦，咁啊早2年前咧就阿梁十一咧就話自己咧就抱孫啦。係咁啊。加道數就話咁咁快抱孫啊，咁犀利！咁啊加道數就話咁啊，我以前咧就喺旺角就做呢個青少年中心，咁啊見過阿梁小龍就喺度就數佛珠就念經，咁啊成日咧就喺度打躉。咁啊，巴斯光年就話啦，咁啊陳偉敏咧就梁小龍咧周比利咧就等人咁啊攞過呢個擂台嘅冠軍，咁啊有一定嘅認證係嘛？嗱，阿梁小龍咧好似就係有啲公開嘅比賽啦，就係去參加過3次，即係香港一個即係有一個認受性嘅一個比賽。咁啊梁小龍就參加過3次，咁佢攞咗2次冠軍，1次亞軍嘅。係啦，即係如果我冇記錯啊，咁啊係啦，就睇下啊，就係啦，就 MG 就話咁啊，以前咧就阿梁小龍就係呢個平安大廈，咁啊係啦，就梁挺咧就1隻手就打佢就2隻手咁樣喎，你好似喺現場見到喎，好似係嘛？喂，講多啲嚟聽下啦，咁就要係咁啊 Albert 就話啦，咁啊梁小龍咧就細佬就叫做梁小紅。咁啊應該咧就都係藝名嚟嘅，咁啊麗的嘅母子，咁啊加道數就話啦，咁啊最打得咧就係阿慧敏哥啦，咁啊
就好撚堅嘅，係啦，咁啊一拳咧就可以就打斷你嘅排骨咁樣嘛。嗱，阿維敏哥咧，嗱我試過即係同佢食飯咧，即係有個飯局啦，唔好話食飯啦，有個飯局咧，其實阿維敏哥講得最好聽嘅嘢係乜嘢咧？就係佢講山口組裏邊嘅事蹟，即係佢同山口組嗰個關係咧。哇，好聽到不得了，但我唔知講唔講得啊，好多嘢係啦，好多嘢我唔知講唔講得，係啦，係好聽到不得了，即係基本上咧，你係好似喺度揭緊一個小説啊！哇，係好精彩嘅，即係佢又知道我哋做漫畫啦，咁啊，跟住又講即係話其實山口組都有漫畫嘅嗱，咁啊，即係佢又有一套又唔知點樣樣，哇，係講得好撚精彩嘅，即係即係由維敏哥口中嗱，佢而家好似話自己都做節目啊嘛，咁但係佢遲啲會唔會講山口組嗰啲嘢啦？嗱，如果佢講山口組嗰啲嘢咧，大家真係要留意。係好精彩、好好聽嘅嗱，但我唔夠膽講啊，因為我唔知邊啲講得，邊啲唔講得啊，係啦，即係譬如關於山口組啊或者社團啊嗰啲嘢，我唔知邊啲講得唔講得，係嘛？我又唔費事即係得罪人啦，你估我大匪咩？係嘛？係嘛？你大匪就即係乜都唔理啦，乜都講啦，係嘛？係咁啊，係就睇下就係巴斯嗰年就話啦，咁李小龍咧就偷步就唔企，咁啊高手過招就勝負就一瞬間啦。係啊，即係佢好好笑噶嘛，咪哥話李小龍梗好打啦，即係嗰隻李小龍梗好打啦，係嘛？好聰明嘅，嗱我1、2、3嗰陣，三都未到佢已經咩啦？隻腳喺我面前啦，咁樣係嘛？哇，好聰明啊咁樣，咁你覺得咦？一路讚緊，但係又好似有啲嘢喎，咁樣係嘛？係啦，但係都咩嘅，好客氣嘅，即係佢講緊李小龍都覺得好客氣嘅嚇。咁啊，係啦，就拳有陳慧敏，就腳有李小龍，係嘛？嗱，我哋當時都有講過呢樣嘢嘅，即係話呢個咁嘅稱呼啦，即係拳有陳慧敏，就即係腳有李小龍啦。咁維敏哥就冇話好咩嘅，即係喺度笑咯，淨係喺度笑啦，即係又冇話係唔係啊或者點樣嘅，冇表態嘅，係啦，淨係喺度笑啦。咁啊。A.W. 就話咁啊，睇翻啲相咧，咁啊維敏哥年青嘅時候就好有型，好撚勁，好撚勁。咁啊Albert 就話啦，咁啊梁小龍咧就係街市嘅第一代嘅楊康，係咁啊係啦，就竟然咧就好打過就主角白彪咁樣喎。但係以前嗰啲即係所謂嗰啲即係演員咧，好多都有練武喎，其實好多都打得嘅喎，即係未必係話個個都好似阿梁小龍咁打得啦，但係都唔係話即係唔打得嘅喎，即係個個都有翻咁上下嘅喎，即係以前嗰啲。咁啊梁挺就係詠春，係啊冇錯啦。咁巴斯嗰年就話啦，咁啊周比利咧就係世界自由嘅搏擊冠軍啦。咁啊周比利梗係勁啊。咁啊加道數就話啦，咁啊維敏哥咧就係呢個東南亞嘅搏擊冠軍，咁啊連呢個咁嘅泰國拳王啊就都俾佢打低啊。就阿 P.P. 就話啦，咁啊大家好啊，就有上海商業銀行就加呢個馬伯良嘅廣告，哇咁威水啊！咁啊，阿 Pinky 就話啦，咁啊敏叔咧就後生時咧就堅好抽，咁啊係啊，咁啊係啦，就阿巴斯嗰年就話，咁啊陳慧敏咧就及阿梁小龍就等人咧的真實故事咧就都可以拍電影，係啊，咁啊好精彩嘅，即係嗱其實好多好多明星又好啦，或者某啲人都好啦，佢哋私底下講嘅古仔咧係好聽到不得了嘅，即係好聽到不得了嘅。即係問題係我唔夠膽講好多嘢，即係其實好聽嘅古仔一定係有啲點講啊？有啲你未聽過嘅嘢啦，或者係有一啲嘅所謂嘅。涉及到某一啲嘅勁人啊，或者某啲嘅團體啊，或者咩啦咁樣，咁其實變咗就好多嘢係我唔夠膽講啊。其實我哋私底下，譬如私底下你同一啲嘅即係一啲嘅前輩或者咩啦，咁佢哋傾偈，你聽佢哋講古仔咧，其實係即係譬如我哋咁樣一個編劇啦，咁對於我哋度橋好有用嘅，係好精彩，係你估唔到嘅，即係估唔到嘅，即係係精彩到不得了嘅。係啊，即係無論嗱，譬如同阿維敏哥啦，或者阿向山啊佢哋咁樣啦，即係其實做嘢嘅時候就好正常啦。但係其實做完嘢傾偈嗰度先至係最開心嘅，係好多古仔聽嘅，係日日都有喎。
係日日都有喎，啲古仔係精彩到你唔信嘅。咁啊，係啦，就 Aaron 就話咁啊，陳慧敏咧就5年前咧就咩啊，就喺人哋個 YouTube 台就已經就講晒出嚟啦。你講係邊個嗰台啊嘛？嗰、個死我唔記得咗個咩名添。係啦，即係佢應該未講晒嘅。嗱，即係如果我聽佢講山口組嗰啲嘢咧，就我喺任何嘅媒介咧，暫時都未聽到嘅。係啦，暫時都未聽到嘅。係啦，咁啊係就阿姨就講阿 P係咁啊，所以我先咩啫嘛。嗱，如果佢講過我就唔怕講啦，係嘛？即係如果佢喺其他嘅媒體度講過我就唔怕講啦。我就係知佢冇喺其他嘅媒體講過，我先唔夠膽講啫嘛。我先至唔夠膽講啫嘛。咁啊。係啦，就睇下先啊。A 輪就話咁啊，沈少就講嘅料咧，就佢已經講過晒，唔係未講得晒嘅，未講得晒嘅，肯定有好多料佢未講晒嘅，肯定有多即係涉及到好多團體嘅嘢，佢又冇講過嘅，一定冇講過，係啦。咁啊，係啦，即係嗱，佢喺尖沙咀度點樣威，點樣睇條街嗰啲，佢有講，我有睇嘅嗰啲節目。咁但係有啲更敏感嘅嘢咧，佢冇講過嘅，係啦。咁啊。係咧，就阿加道數就話咁啊，維敏哥咧就係阿沈西城嘅節目，係咧，我全部睇晒嘅，係啊，沈西城嗰個節目係咧，沈西城嘅節目我睇晒嘅。佢有講咗啲啦，但最精彩嗰啲佢冇講啦，即係最精彩嗰啲佢冇講啦，係啦，最精彩都冇講啦。咁沈少就你因住咧就係啦 ，C.Eric 就話你因住就俾笑口組啊，就派忍者嚟切你啫啫啊，唔驚啊，我冇講。我就係唔夠膽講，我就驚切咗一張，係啦，我就驚切咗一張。咁啊 ，Sammy 就話咁啊，係啦，就講完啦。巴斯光年就話咁啊，陳慧敏咧就攞過2屆嘅東南亞嘅拳擊就冠軍。咁啊，Sammy 就話啦，咁啊，陳慧敏後生咧就好似就都文進咁啊嘛，咁啊，阿大匪正老千就話啦，咁啊大匪咧就又喺度就講阿梁小龍啦，咁啊吹到自己有咩識啊嘛，阿大匪咪抄咯，劉定堅講咗咁叫阿可樂婆咧嗱抄阿劉定堅啦，跟住又抄阿井仔啊，跟住又抄唔知邊個啊，咁啊抄甩埋炒甩埋一碟咁咪，跟住咪照稿讀咯，咪照稿讀咯係嘛，佢根本就唔識嗰啲人，阿大匪講娛樂圈啲嘢好嬲笑啊，佢全部都唔識嘅。有時唔覺意睇到，哇！屌講到錯撚晒喎，講到錯撚晒個亂撚陳噏嘅喎，係人哋講撚完，跟住佢執人哋口水尾再講一次嘅啫喎，佢完全唔撚知嘅喎，係啊！即係我睇下大匪佢講娛樂圈啲嘢，我覺得哇個撚樣完全係唔撚知娛樂圈啲嘢喎。嗱，我基本上可以講話大匪講娛樂圈啲嘢，起碼有50% 係錯嘅，最少有50% 係錯嘅。佢只不過係執人哋口水尾，即係人哋講撚完，跟住佢就攞撚咗人哋口水尾。然就百鳥歸巢，炒甩埋一碟，然之後就作大去講多次嘅啫。其實，但係大部分講嘅嘢都係錯嘅，係啦。大飛完全唔知娛樂圈嗰個生態，或者唔知娛樂圈嗰個關係啊，或者運作，佢完全唔撚知。雖然陳大文成日話佢咩半隻腳差一輪娛樂圈個屎坑，但係佢都係乜撚都唔撚知。咁啊，巴斯光年就話啦，咁啊上一代人咧就冇咩娛樂啦，咁啊練武就好勤力嘅。嗱，同埋練武咧就係可以群埋一班嘅師兄弟，係啦。咁同埋你其實梁小龍都有開過武館嘅喎，係啦。咁你開武館其實你又會有班徒弟，咁啊係嘛，咁啊人強馬壯咯，係嘛？大家明白咩事㗎啦？嗰個年代係嘛？咁啊。係啦，就大匪正老千就話，咁啊發哥咧就跑呢個揸馬，咁啊又拎嚟抽水，咁啊教訓年輕人，咁啊話年輕人懶咁啊嘛，係啦，咁唔通要好似大匪咁樣要偷呃拐騙先唔懶啊？如果好似大匪咁樣四圍走去呃啲公公婆婆錢先唔懶啊？係嘛？咁啊即係大匪講嘢都好撚假嘅呢個冚家產，屌你老味作奸犯科喺度扮好人啊！屌你老味真係，咁啊加道數就話喎。咁啊，講呢個街頭實戰咧，咁啊一定就係最抽得就係阿維敏哥啦。維敏哥唔使打嘅，基本上你邊個夠膽嬲佢打？你邊個夠膽嬲佢打啊？尤其是某一段時間喺呢個即係呢個尖東係嘛？你邊個夠膽嬲佢打？咁啊
係啦，就黑帶二段就話咁啊，40年前咧就仲會就聽人就講食過夜粥啊咁樣喎，咁啊同阿婆婆打招呼啊，咁啊 Pinky 就話啦，就佢哋個年代咧就好興就係拳館啦、武館啦，咁因為拳館、武館係你可以收到一班志同道合嘅師兄弟啊嘛，係嘛？呢個係好重要嘅喺個年代。咁啊，巴斯光年就話啦，咁啊維穩哥咧就喺呢個節目就承認自己就係呢個山口組就認可嘅香港代理人，呢啲好小事啫，呢啲好小事啫。即係最好聽嗰啲嘢佢冇講到嘅，係啦，最好聽嗰啲嘢冇講到。咁啊，係啦，就 MG 就話咁啊，陳偉文咧就周身就冇肌肉啊，冇瘦咩啊？冇肌肉瘦得可憐就冇力，咁啊佢兩公婆咧就以前就經常咧就去九龍城就買嘢，咁啊我都佢兩公婆咧就接觸過好多次啦，咁啊加道數就話咁啊，但係咧就傳聞就真係咧就最打得嘅咧就係呢個蔡李佛嘅譚勝啊，咁啊不過咧就佢好後生咧就過咗身啦。咁啊，貓爪就話咁啊，呢個60、70年代咧，就上一代就有啲就狗飯啦，咁啊係啦，就冇事就打3拳咁啊，好易咧就煨下人，咁啊習武咧就自保就好正常嘅。咁啊 PVP 就話啦，咁啊我係山口組就山口之子早晨會嘅會員，嗱唔好亂噏呢啲嘢啊你啦，係啦，嗱咁呢度講個題外話啦，就係。牛佬就係試過咁樣賴嘢嘅，就係即係佢唔係山口組，佢應該講竹聯幫，即係當時阿牛佬，佢係我唔記得佢係江湖大佬定係邊本書啦，就講竹聯幫，即係話一個即係喺香港啦，香港一個夕陽嘅一個社團，冇乜人嘅咁樣。好啦，咁結果咧就係嗰期書一出咗咧，就有個竹聯幫嘅香港嘅大哥就揾阿牛佬啦，打電話嚟，喂，你講啲咁嘅嘢。出嚟傾下好喎，咁樣係啦，咁啊結果就即係阿牛佬又揾咗啲人陪佢一齊出去傾偈啦，咁樣係嘛，同呢個即係中聯幫嘅朋友傾偈啦，咁樣，咁啊開頭都好緊張嘅大家，咁點知咧就係其實都係冇乜太大問題，即係冇乜太大問題，因為你唔係好似大匪嗰啲人咁樣撩事鬥非啊嘛。你只係畫公仔書啫嘛，係嘛？你話好似大匪嗰啲人係嘛？即係成日要撩事鬥非，一陣又話要消滅呢個，一陣間又話要搞嗰個，咁樣就話有事啫。咁結果出嚟，大家解釋清楚啦，即係好客氣咁樣。咁最嬲咩就係呢個竹聯幫嘅朋友埋單嘅，係啦。咁啊即係揸咗個扒咁啊做咗朋友咁樣嘅，係啦。咁啊即係其實好多時都係即係好多時都係唔係大家諗嗰樣嘢嘅，就話即係唔同幫派可能好容易就打交嗰陣時，其實大家即係。都會俾面對方嘅，即係除非你好有惡意，即係好似大匪嗰啲人咁樣係嘛？即係要撩事鬥非啊，好似陳大文嗰啲人撩事鬥非啊，四圍走去搞事啊，係嘛？四圍走去去恰人啊咁樣，先至會出事嘅啫。一般情況，如果係無意，即係冇意嘅話，其實好多時都可以傾得掂嘅，係啦。咁啊，係啦，就阿巴斯光年就話咁啊，電影咧就破戒咁啊，有陳慧敏就大戰梁小龍，係咩？我冇睇過喎。咁啊 P.P 就話啦，咁啊大肥咧就使唔使就籌期就做白金就做百年之星啊？佢隨時都做啦，任何揾到錢嘅嘢啊，大肥都會做噶啦，係嘛？咁只有問題佢夠唔夠膽做啫嘛？佢夠唔夠膽做啫嘛？係嘛？咁啊係啦，就老虎 B 就話啦，就9成9都係錯嘅。阿大肥同阿陳大為係完全係唔識娛樂圈啲嘢嘅，我發覺。佢連一啲好基本嘅嘢都唔識㗎，兩個喺度亂噏嘅啫，即係抄咯，即係阿好老婆啲四圍抄埋咁炒埋一碟俾佢咯，咁但係佢哋完全係冇認識嘅，即係對娛樂圈個運作啊，或者個架構或者好多嘢都唔識嘅，喺度亂噏啫嘛，喺度亂噏啫嘛。我睇嗰集唔覺意睇到話阿陳偉霆靠阿 sa 保住佢。哇！我睇到黐撚線喎，話冇阿 sa 佢唔撚掂，跟住又咩喺大陸又唔撚掂啊！黐撚線喎，阿陳偉霆喺大陸度揾好撚多錢，佢似乎好似唔撚知嘅喎，佢完全唔撚知，亂撚陳噏嘅喎，即係出邊有啲咩抄撚咗就算喎，照讀嘅喎，係嘛？跟住扮撚到哇，好似有內幕消息咁撚樣，完全乜撚都唔識嘅喎，完全乜撚都唔知喎，佢兩個撚樣真係屌咁樣，真係我真係話陳大雲係嘛？成鳩日炫耀自己係嘛？半隻腳叉入娛樂圈。係嘛？娛樂圈屎坑啊！屌你老味真係呢兩個咁嘅柒頭真係，咁
係啦，就霹靂 P 就話啦，咁大肥咧就一係咧就抄人啦，就一係咧就老作，咁最緊要就係課金，係冇錯啊，係咁係啦，就幾年前啦，沈西城就有幫陳慧敏就寫自傳，咁就報攤咧就有哨咁樣。嗱，我哋嗰次出嚟食飯咧，陳慧敏佢有套戲係自傳式嘅一套電影嚟嘅，好多年前㗎啦，好多年前我唔記得幾年前，起碼都哇好撚多年前我唔記得咗。咁佢就佢有套自傳式嘅電影佢想拍嘅咁樣，即係嗰時講過少少啦。咁個古仔名嗱，我唔可以爆出嚟個古仔名。咁佢諗咗個古仔名，我覺得好撚勁個古仔名。係啦，我覺得陳慧敏諗嗰個古仔名好撚勁，我屌好撚有型喎呢個古仔名，但係又唔撚講得啦，我唔知可唔可以講，因為係啦，即係佢覺得聽我嗰時一聽我話，哇啲好撚有型喎呢個古仔名，即係都有江湖味啦個名，而且我覺得幾有型啦個名係嘛，咁但係最嬲尾都冇拍到啦，即係呢個自傳係咁係啦，就阿加道數就話咁梁小龍咧就最好睇就係佢嗰啲就連環踢嘅組合啦，咁一個鏡頭就拍晒就好堅，係咁霹靂 P 就話啦，咁大肥就好勤力嘅，咁日日咧就都要舐安康魚格拉底，係啦嗱你又踢爆人哋啦嗱。你因住霹靂 P 嗱，一陣間大肥又去咩私隱專員度告鳩你啊，揭露真相啊！嗱，揭露真相啊！大肥好撚驚嘅，好撚驚真相嘅呢個冚家產。係咁孖仔就話啦，霹靂 P 就大肥咧就係呢個白金之星啊，咁係嘛？係咁CFX 就話啦，咁講近藤條就我咩講咩我就天下第一咁係嘛？係咁老虎 B 就話啦，就我有叫慧敏就打過，咁不過咧就係排九裝，係咁係就霹靂 P 就話啦，咁大肥咧就咩？JoJo 就替身就係呢個白金之星係嘛？係啊，直情係啦個撚樣，都唔關事㗎撚樣，任何揾錢嘅機會都會做㗎啦，係啦，賣屎忽你都做㗎，大肥有錢揾就得㗎啦，呢個冚家產呢啲咁嘅低級老千。係咁秀雲上咗嚟啦，係啦，咁係就巴斯光年就話啦，咁細個咧就記得就經過呢個九龍城啦，咁約40多年前，咁還見到就有武館啦，係咁嗱，因為以前啲武館攞嚟收靚嘅，唉講得白啲啦，冇所謂啦，以前嘅嘢係嘛，即係以前啲武館係攞嚟收靚嘅，即係其實你基本上咧就你每個武館咧你都有字頭嘅，有牌頭嘅，基本上係嘅，知嘅大家都。係嘛？我都講過啦，即係譬如以前元朗，即係我細路仔年代啦，而家梗係冇啦，係咪？而家好健康噶嘛。即係我哋細路仔年代嘅時候啦，即係譬如呢個天后誕啦，咁會啲武館會出獅子咁樣係啦，即係舞龍舞獅咁樣啦，會出獅。好啦，吹醒獅去遊街啊，去採青啊，成咁樣啦。你係遊行啦，會遊行啦，會有大遊行啦。好啦，係好名正言順嘅，即係嗰支旗咧係好撚大支，即係第一支旗。係好撚巨型嘅，即係2-3樓咁撚高嘅，好撚巨型嘅，要幾個人揸嗰支旗。而嗰支旗咧就係你個牌頭嚟㗎啦，係嘛？即係譬如有支旗係有好撚大個德字，係啦，有個德字喺度嘅，係啦，即係德字堆咁樣啦。有支旗係咁樣嘅。好啦，有支旗係好大個聖字喺度嘅，有兩支禾，係打交叉咁樣伴住嗰個聖字嘅咁樣，係2-3樓咁高嘅啲旗。即係我哋以前細路仔年代，咁你就好明白就話你。以前嘅武館係要嚟收靚嘅，係要嚟收靚嘅，係基本上係好多啦。我唔可以話全部啦，有部分嘅武館係同一啲嘅黑社會係有一個關係嘅，即係可以咁樣講啦，係嘛？即係你以前嘅嘢啫，而家講幾十年前嘅嘢啫，而家梗係冇啦，而家係嘛？而家梗係習武強身健體為國家㗎啦，係嘛？係咪先？係啦，咁好繼續講啦，咁係啦，咁係就老虎 B 就話啦，咁竹聯幫就80年代咧就有發過呢個英雄帖，係咁巴斯光年就話啦，古惑仔電影咧就叫三聯幫，係啦，咁係就蝦笑就話啦，咁大肥咧淨係識就呢個娛樂圈係嘛，係啦，呢個安康娛樂圈啊，係啦，係咁用安康魚嚟娛樂佢啊，係咁巴斯光年就話啦，咁破戒咧就好睇啊，咁多年後咧就被呢個塔倫天奴就改拍成呢個標殺令係咩？原來係咁樣㗎，我唔知喎，呢個真係唔知喎，係啦，
咦又學到嘢喎。咁啊講一個女仔嘅復仇嘅故仔。咁啊 Pinky 就話啦，咁啊大肥咧就諸如兩個人口中冇好人係嘛？係啊，除咗佢兩個之後，所有人都係壞人嚟噶嘛。係啦，除咗兩個之後，所有人都壞人噶嘛。即係其實唔使，其實好簡單啫。你將個大肥同侏儒講嘅嘢咧，你全部調轉嚟諗咧，就基本上都接近係事實㗎啦。你將佢兩個講嘅嘢，你調轉嚟諗，基本上就接近事實。係咁啊，因為佢兩個都係咩㗎嘛，講100句嘢係接近100句係大話嚟㗎嘛。係咁啊，P.P. 就話啦，咁啊聽講咧就阿小龍咧就當年就一腳就踢落阿大座龍就嗰度，咁啊變咗就小座龍係咪㗎？係啦，係咪㗎？我聽翻嚟唔係喎，嗱我聽翻嚟，屌又講唔講得㗎呢啲？即係阿小座蟲，小座蟲嗰碌嘢。嗰個直徑啊，嗰個直徑係汽水罐咁粗嘅喎，係啦，嗱呢個係我聽翻嚟㗎，嗱呢個真係㗎，係一啲好近身嘅人講，即係一啲小座龍好近身嘅人講俾我聽嘅，係汽水罐咁撚粗嘅喎，係堅嘅喎呢個，而且唔係一個人咁樣講喎，係啦，唔係一個人咁講嘅喎，係啦，即係佢搞咁多女咧，唔係真係淨係靠嗰個名望去搞女嘅喎，都係有本身嘅天生嘅一啲嘅咩嘅喎，天賦嘅喎，係嗱咁啊，嗱 MG 就話啦，咁啊梁小龍咧就差2個半就78歲啦，咁啊人生咧就3萬日，就佢都係就過少就係1600日啫，咁啊佢都就過咗就29000日啦咁樣。係啦，咁啊算係咁噶啦，係。軒娜啦就話，咁啊足聯就係古惑仔，就前期就真係有嘅，咁啊係台灣嘅大幫，係咁啊係啦就C Eric 就話，咁啊我1年班咧就都搞過社團，咁啊叫做就間尺幫，係咩間尺幫啊？度水係嘛？係咁啊係啦，就用呢個新間尺就。去人，咁啊早上咧就開中午立派，咁啊中午咧就俾訓導主任就拉 Q 晒咁啊嘛，係啦，你啲間尺攞嚟度水嘅啫嘛，係嘛？你度下有幾多水先咁啊嘛？係咁啊，巴斯哥年就話啦，咁啊陳慧敏咧就自傳電影咧就好像就叫手扣嘅手扣咁樣，唔係好勁個名，係啦，好勁嘅個名唔係咁渣嘅，好勁嘅個名，係啦冇拍到嘅，但係佢嗰時講出嚟，佢一噏出嚟。我哋成台人覺得，咦好撚有型喎呢個名，好撚有型喎。跟住佢解釋埋點解改個咁嘅名嘅，係啦，我唔知講唔講得嘅真係，係啦。咁啊都唔驚啦，到而家都好少人拍電影啦，都可以講嘅，我覺得嘛。嗱咁當時咧阿陳慧敏就講佢嘅自傳電影咧，佢嗰個名咧就叫做《午夜太陽》。咁佢解釋點解叫午夜太陽？嗱，我哋嗰頭一聽午夜太陽，我哋覺得好撚勁個名。好啦，跟住佢解釋翻點解叫午夜太陽咧？佢話冇嘅，我咪好似夜晚嘅太陽咁樣咯，邊撚度都係我照撚住嘅咁樣。哇！我覺得屌好撚勁喎，我心諗好撚勁啊！唔知講唔講得啊？不過講咗就算啦，係啦，大家當聽唔到啦。我覺得好撚勁喎，當時我哋嗰圍台嗰啲人聽，好撚勁喎呢個名，即係嗱，佢唔係話即係好黑社會一個名啦，但係你感覺到呢個名係有江湖味啊嘛，而又好斯文地有江湖味啊嘛，有型啊嘛，最主要有型啊嘛，係嘛？跟住佢解釋翻點解叫做午夜太陽啊嘛，係嘛？就因為夜晚我照撚住咯，有我，我覺得哇好撚勁喎呢個名，係講得完啦，大家當冇聽過啊，大家當冇聽過，係咁啊，係啦，修文就話咁啊，沈少就有冇咧就娛樂圈嘅秘密好多唔講得啦，我都話。我覺得好多唔講得，因為我唔係大匪啊，大匪係唔怕得罪人，同埋大匪呢個撚樣係冇誠信噶嘛，係嘛？人哋講俾佢聽，可能係即係唔講得嘅，佢都照講噶嘛。但係我唔同噶嘛，大佬係嘛？我講出嚟隨時賴嘢噶嘛，所以其實好多嘢我係知，但係我係唔可以講，係嘛？係咁啊，係啦，就可以就講下嘅，咁啊係啦，就傳有某影帝就俾人餵屎就真定假？呢個傳咗好多啦，係啦，唔好理真定假啦，即係總之有咁嘅傳聞啦。係咁啊，P.P. 就話啦，咁啊大肥咧就最中意咧就係水魚樂無窮咁啊嘛。係咁啊，泰利高就話啦，咁啊洪門
典故咧就好睇，咁啊有講咧呢個孫中山就點解就無端端就做咗紅棍，係咁啊 C Eric 就話啦，咁啊陳慧敏以前咧就有套戲就叫舞廳，好早期咯呢套，係我應該小學時候嘅呢套，即係舞廳應該係我小學時候嘅電影嚟嘅應該，係咁啊有啲話啦，大家晚上好，咦咁遲上嚟嘅有啲好忙喎，係咁啊老虎 B 就話啦，咁啊勝利堂體育館啊嘛，係咁啊係啦就舞廳好睇嘅，係咁啊 Hi 咧就啊隊長有子子鹹友子啊係啦，咁啊係就係阿巴斯哥連就話啦，咁啊殺入愛情街咧，咁啊維敏哥就做得好好，係咁啊 Pinky 就話啦，咁啊秀文就是否就經常就跑步嗰位，做物理治療嗰位，係物理治療嗰個係 Annie 係啊 Annie 係啊搞錯咗，係咁啊係就Sylvie 就話啦，咁陳慧敏咧就最想拍就那套咧就叫《午夜太陽》，就之前佢自己講過，咦之前講咗㗎，原來屌我早啲講啦，係啦咁啊。係啦，咁佢解釋埋啦，即係點解叫午夜太陽啦？咁啊，加道數就話啦，咁啊舞廳就開頭就操機就好勁，咁 fit 到流，係咁啊 Pinky 就同大家打招呼，係咁啊，係啦，軒軒嗱就話啦，咁啊武館嘛，咁啊洪拳就洪熙官就反清復明啦，咁啊等於就清朝嘅黑底嘛，係咁啊 P 就話啦，咁啊秀文就陳慧敏當年咧就有冇就溝過你咁喎，係咁啊係啦，就阿秀文就話啦，姨就你好翻啲未啊？係咁啊巴斯哥連就話啦，咁啊汽水罐咧就咁粗，咁啊可能咧就有很多就需要就都係應該嘅咁樣，嗱呢個聽翻嚟啦，即係有啲好近身嘅人講㗎啦，係啦。Albert 就話啦，咁啊49年咧後咧，咁啊有大量嘅社團中人就從上面就逃到香港啦，咁啊姓咩嘅，咁啊其中之女啦，係啦，咁啊咁啊睇下先就透能坤天奴啊，就嗰套落水狗，咁啊都係抽林嶺東嘅《龍虎風雲》，咁啊姨就話啦，就多謝啦，就好啲啦，咁啊。多謝秀文啦，咁啊今日咧就屋企就怕人多，咁啊巴斯哥連就話啦，咁啊陳慧敏哥咧就同阿李小龍咧就個仔咧就都有恩怨，佢唔係有恩怨，佢係睇佢唔順眼，佢覺得佢冇大冇細，又唔識尊重個老豆，係啦，佢係睇佢唔順眼，咁啊 P 就話啦，咁啊慧敏哥咧就一定就唔妥阿成聰，就背後就笑佢就花拳繡腿，唔係佢點會睇得即係你諗下一個係真正打得嘅人。佢點會係睇得起你？因為佢覺得你係唔夠佢打啊嘛。呢個係好，其實大部分識打交嘅人都係有呢個概念嘅，就係話你都唔撚夠我打，我點會睇得起你啫？係嘛？即係你巴撚閉閉咁樣係嘛？咁啊，阿 P 就話啦，就慧敏哥咧就一定係啦，講咗。阿姨就話啦，咁啊大肥咧就吸水大法咧就安魚。咁啊吸精大法咁樣喎，咁啊秀文就話啦，咁啊雖然阿陳慧敏咧就係午夜大光燈咁啊，但我咧就幾中意佢，就佢入住咗呢個小紅書咁樣喎，咁啊係啦，就阿 Allen 就話啦，咁啊大肥咧就知嘢就係呢個甜筒咁粗，飲筒咁粗，係啦，我甜筒呢個咦幾有尖嘅，咁我就諗緊，咦點解會尖嘅係啦，我以為甜筒咁粗，原來飲管，係我睇錯咗啊，係飲管咁粗啊，仲要已經扯咗啊，係啦，咁啊阿秀文就話啦，就 P 仔就佢嘅年紀咧就做得我老豆有餘啦咁樣喎，咁啊。C.Eric 就話咁啊，陳慧敏咧就好似就喺擂台就打死個日本拳手，好似冇死到啊嘛，好似冇死到，佢一腳就即係好短嘅打咗唔知幾廿秒啊定幾多，總之就好撚快一腳就扳落條頸度，跟住唔知下巴定頸啊，跟住砰即刻瞓低噶嘛，好快噶嘛，即係呢個我記得我睇嘅時候係呢個無線嘅新聞播，我覺得係新聞台係新聞播嘅，係新聞嚟嘅。咁啊，但係有冇打死我唔知喎，好似係冇啊嘛。咁啊，巴斯哥連就話啦，就文武第一啦，咁啊武第二，咁啊最好打嗰個咧就聲望最高，呢個都係啦。即係同埋你係如果你係練武嘅人咧，你係好尊敬嗰啲好打得嗰啲人噶嘛，係嘛？即係好撚，即係係咪尊敬咧定尊重咧？即係你覺得係好，即係你係好覺得呢個人係好值得尊重噶嘛？係嘛？咁啊。泰利高就話啦，咁啊洪門典故咧就好多詩就都未
聽都未聽過咁樣啦。咁啊有本有書館有得賣嘅，而家唔知有冇啦。嗱咁啊書館有得賣嘅，佢有本就係講三合會嘅書啦。咁啊係裏邊係所有嘅詩都齊晒嘅，同埋所有嘅手勢啊，所有嘅來源啊，好多嘢全部嗰本係天書嚟嘅，即係其實係所有嘢齊晒嘅。即係譬如以前阿水哥啊、牛佬佢哋都係攞住呢本書嚟去做一個藍本嘅。因為裏邊嘢好齊，係齊得好緊要嘅。咁當然啦，我哋唔可以直出嘅，即係譬如一句詩咁樣啦，我哋唔可以將成句詩係照出嘅，我哋要改嘅，即係改到差唔多意思啦，同埋順口啦。咁但係就都要改到幾咩嘅，係啦，即係唔可以咁真實嘅，係啦，因為唔可以出街嘅嗰啲嘢。係咁啊，係啦，Hina 就話啦，咁啊係啦，就 K.O. 就即係就。K.O. 啫，冇寫咁誇張。係啦，咁 K.O. 係咩啊嘛？即時瞓低啫嘛，起唔翻身啫嘛。係咁啊，賀神就話，咁啊陳慧敏咧就打完日本仔就嗰場係亞視直播嘅咁樣啊。係我唔係噶，我係睇新聞嘅，係新聞片段嚟嘅我睇。係咁啊，秀文就話啦，咁啊，因為嗰時都好細個，應該嗰時好細個應該。係咁啊，秀文就話啦，咁其實咧就使乜打，就攞咩啊？攞把槍就指住對方就搞掂啦。以前唔係咁興用槍噶嘛，尤其是香港。香港有幾可見到槍啊，係嘛？係咁啊，新聞就話啦，咁啊劉家良師傅嘅功夫又如何？都勁㗎，都犀利㗎，都犀利㗎，聽講都好犀利嘅。係咁啊，係啦，Hina 就話啦，就拳有陳慧敏啊嘛，腳有李小龍係啦。咁啊，賀神就話，咁啊仲有套咧就叫《飛躍擂台》，好熟喎呢套嘢，呢個名好熟喎，呢套名好熟喎。係咁啊 ，Angie 就話啦，咁啊前有李小龍。前有李小龍啦，咁啊後有梁挺啦，咁啊近有呢個羅普網啦，咁啊其他咧就不值一提。嗱，梁挺咧係有搞過漫畫嘅，唔知大家知唔知？嗱，係好耐之前嘅年代㗎啦。嗱咁應該係自由人早期年代㗎啦。咁啊係點樣咧？就係話佢係代理外國嘅漫畫㗎，唔知美國定邊度啦，我唔記得咗啦。總之係外國嘅漫畫。咁當時咧就係同阿劉定堅咧傾咗嘅。咁啊佢就有個徒弟啦，即係梁挺個徒弟，就會係即係負責去翻譯啊，同埋即係佢係英文嘅，好似做英文版嚟嘅，英文版我但唔知美國邊度啊。咁啊，譬如刀劍笑啊，或者司徒劍橋啲書啊，定唔知咩啊，總之就係出嗰一排嘅。係出嗰一排嘅，但係我未見過佢本人㗎，我係見過佢徒弟啦，即係佢有一個徒弟係接洽呢單嘢嘅，咁就所有嘅書咧都係佢嗰個徒弟負責嘅咁樣，係啦，有段咁嘅經歷嘅，可能冇乜人知啊呢樣嘢反而係咁啊，巴斯光年就話咁啊個日本選手咧就好像就腦部就永久就受損啦，咁啊好像咧就會成日就流口水，咁啊個名咧就好像依家咁多好像嘅，係咁啊叫山田光咁啊，之後咧就佢師兄咧就再約阿陳慧敏，咁啊都是阿陳慧敏哥咧就贏出嘅，係咁啊 Albert 就話啦，咁啊長拳咧就係俾人就懷疑就打假拳啊嘛，係因為當時太快啊，當時太快啊，佢一腳咁啊，跟住砰啊，踏得好快係好短時間，因為你當然啲人諗住會打2個回合咧，或者點樣咧咁樣係嘛？點知好快啊，佢唔知。即係1分鐘定幾多秒咁樣，總之好快一埋牙就砰咁一嘢就搞掂咗。咁但係你睇翻佢個慢鏡咧，其實佢個腳係唔知扮落去條頸定係扮落去下巴嗰個位嘅，其實係好硬嘅嗰個位，嗰位係好硬嘅其實。咁啊，黑帶二段就話啦，咁啊做歷史漫畫啦，咁啊做資料搜集係咪就拗爆頭咁啊？最辛苦嗰 part 嘛，而家就唔係啦，因為你而家就好容易揾到料啦。你而家上網你係好多資料都揾到，唔同我哋以前啊嘛。我哋以前要圖書館揾料噶嘛，或者要揾啲人去問噶嘛，係嘛？即係等於我哋以前去即係讀一本老泥妹嘅書。我哋係真係要走去尖東嗰度去起碼去坐幾晚，去同啲老泥妹傾偈咁樣去攞料噶嘛。咁但係而家唔使，你而家上網乜嘢都有啦，係嘛？即係個時代唔同咗啦，而家容易好多啊。係咁啊，加道數就P 就話啦 ，JJ 就有成蟲噶嘛。係咁啊，加道數就話啦，咁啊沈燒就嗰本咧就叫香港就三合會實錄，就俾政府就禁咗噶啦，係咩禁咗啊？
嗰時我哋公司有幾本嘅喎，係啦，我啊慘啊，我應該屌你咩留翻一本啊嘛，我一本都冇啊，係啊，我一本都冇攞手啊，係啊，咁嗰時公司有幾本嘅，屌係啦，嗰個字典嚟噶嘛嗰個，係咁啊黑色面噶嘛係嘛？係咪黑色面嗰本咧？係咪應該係黑色面嗰本啦？跟住有啲好似唔知樓啊定咩嗰啲剪影咁啊嘛，係咁啊貓爪就。學神就話啦，咁啊呢啲就好啲嘛，係阿貓爪就話啦，咁啊元日初咧就新手咧就好過就阿甄子丹咁樣喎，嗱咁啊好笑嘅，咁啊有一個記者咧，我唔記得咩節目啦，即係定係 YouTube 片啦，咁啊有一個記者就訪問啊，好嬲笑嘅嗰個問題，其實嗰個問題係好嬲笑，就訪問阿八爺，係啦，訪問阿八爺，咁就話即係阿宇宙最強就係全世界最好打嘅咁樣，就問阿八爺點睇，跟住阿八爺嘅答覆咧就話佢話啫咁樣喎，跟住我話屌你，咦簡而清喎真係個答案，嗱我冇評價㗎，我冇評價，即係轉述翻嗰個訪問啫。咁啊係啦，就阿修文就話咁啊，如果係甄子丹咧，就同阿成龍就比功夫，咁啊會邊個贏？我覺得係甄子丹贏嘅，我都覺得甄子丹贏嘅。甄子丹啲腳都幾撚勁嘅，其實都幾撚勁嘅。咁啊，加道數就話啦，咁啊 MG 就俾啲資料你啦，就最好打嗰個咧就叫做譚勝咁樣喎。咁啊，泰利高就話啦，咁啊蘇龍咧就啲徒弟咧就都好出名。咁啊，依依就話啦，咁啊學神就多謝啊，就好啲啦。咁啊，琴日咧就同今日咧就成日都喺屋企。咁啊，巴斯嗰年就話啦，咁啊劉家良咧就都係就。由細就打交打到大㗎啦，咁啊佢最出名咧就係拍出精彩嘅武打場面。嗱，其實以前嗰班咧，即係其實大部分嗰啲武師都係打交打大㗎啦。就算你去到李小龍都係打爛仔交，成日喺街頭打交都係打大㗎啦。即係你再推上啲嗰啲啦，石堅嗰啲都係打慣交㗎啦。即係其實以前嗰啲個個都好撚抽得㗎。係咁啊 ，C.F. 就話啦，梁挺就。得唔得㗎咁樣？我唔知喎，係啦，咁啊，但係就好出名咯，淨係知。咁啊，修文就話啦，呢啲就好就休息啦，就好快啲㗎啦。咁啊，啲哥哋就話老泥妹就好90年代嘅稱號。係啊，嗱，咁嗰時我開頭嗰時有本書啦，喺玉郎嗰邊喺玉皇朝嗰邊出嘅，咁就係其實我哋嗰時咧，我哋就即係都收到一啲消息啦，咁啊。收到啲消息，咁有啲朋友就話，即係有啲女仔就喺尖東度出沒，就係即係叫啲人帶佢開房，其實去大球沖涼嘅啫，係啦，大球沖涼嘅啫，就乜都得㗎啦咁樣，就唔會翻屋企嘅咁樣。咁當時咧我就即係都同啲同事就落課去尖東度踩個場嘅。咁啊，同嗰啲女仔傾過偈啊，成咁樣啦，做咗啲資料啦。咁而當時咧，我就即係出咗個古仔，即係有本書叫做《情商周》啦。咁裏邊出咗古仔。咁當時係未有老泥妹呢個稱號嘅。咁當時我古仔咧就叫月光少女。咁啊，即係係咪好斯文啊個名？係啦，就叫月光少女。咁就係講即係呢啲咁嘅女仔嘅。好啦，咁但係跟住咧就大約係唔知半年之後定幾耐啦，咁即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咁啊應該係唔知一週刊定東周刊咧就做咗一個主題，就係講呢啲咁嘅女仔啦。咁啊而佢哋改咗個名就叫做老泥妹。咁而當時咧我又轉咗去第二間公司啦，去咗阿劉定堅嗰邊。咁啊跟住我出咗本精裝書啦，就叫老泥妹。咁啊牛輝寫嘅，咁啊就再同啲同事就再去踩場咯，即係再去呢個尖東海旁邊就去睇下而家個即係隔咗半年啦，咁究竟嗰個狀況會唔會變咗咧咁樣？咁而我哋當時就因為你東周或者你係一週刊，佢哋嗰個威力更大啊嘛，佢哋改咗個名叫做老泥妹，咁就係老泥妹㗎啦，仲越乜鬼嘢光少女啫係咪先？咁啊再出嘅時候就變咗老泥妹啦，即係我哋再做咗一本精裝書就叫做老泥妹，就係牛輝畫嘅。咁啊好啦，嗱咁啊再讀翻大家個留言先啦。睇下先，就阿修文就話啦，依好翻，好好休息啦，咁啊係啦，就老泥妹點解係嘛？就因為佢都老泥啊，你唔沖涼啊，
嗱，佢哋係唔翻屋企，佢哋喺街度流連，咁跟住咧就瞓街嘅，咁啊即係咁就佢哋就會喺街頭嗰度啦，即係文化中心嗰度附近啦，就會勾搭啲男人，就跟住氹啲男人去開房，咁其實佢大球沖涼嘅啫，係啦，咁啊當然唔會淨係沖涼啦，係嘛？咁你啲男人帶得去開房，梗係鹹濕佢啦，我唔記得係東州定係一州啦，就改咗你個名叫老泥妹，咁從此之後咪叫佢做老泥妹咯，係咁啊。巴斯睇下就係啦，就阿巴斯嗰年就話我睇嗰本咧就係三合會檔案，咁啊係博益出嗰本，應該唔係博益出嗰本，係啦，我嗰本應該唔係博益出本，係黑底嘅個封面，黑底嘅，跟住有啲樓嗰啲咁嘅剪影咁樣嘅，係啦，就裏面好齊嘅資料，係咁啊，先一明就話啦，咁飛越擂台咧就係亞視嘅劇，咁啊陳慧敏啦、梁小龍同埋劉家勇做嘅，係咁啊加道數就話啦，咁啊15少就完全正確啊，咁啊黑色封面嘅，咁啊以前咧就。青少中心咧就都有收藏咁樣，其實嗰本書係好足料嘅，佢係齊晒嘅，即係由即係好早期係啦，即係啲人移民落嚟香港咁啊係啦，即係其實黑骨堂個名都嗰度嚟嘅，其實黑骨堂個名都喺呢本書裏邊嚟嘅，係啦，咁啊係就學神就話啦，咁啊飛躍擂台，咁啊係啊劉家勇就挑戰陳慧敏。咁啊，梁小龍咧就訓練阿劉家勇，咁啊嗰場拳賽咧就個日本仔咧就串阿陳慧敏啦，就比賽咧就開始就兩邊就係做類似就擊掌嘅動作，咁啊日本仔咧就一下就拍落陳慧敏對手度，係咁啊就巴斯光年。巴斯哥年就話：咁啊元日初咧就個顏值咧就唔得啦，係咁啊希拉就話啦，咁啊翁女俠咧就話阿劉師傅咧就同阿成松咧就拍呢個醉拳二，就嗰陣咧就喺呢個火車底就咁窄就打嗰段咧就係佢就一個武指就諗出嚟嘅，咁啊成松咧就。睇到咧就咁勁，咁啊點都要咧就加埋佢個名就落去，就變咗雙武指，咁啊變咗咧就金像獎咧就兩個人拎，咁啊嬲到阿劉師傅咧就嬲到病，咁啊姨就話啦，咁啊秀文就多謝你啊，咁啊希望咧就可以就快啲好翻啦，咁啊 B B 就話啦，咁啊牛佬咧就有本就《葉問前傳》就講阿梁挺嘅，好似係玉皇朝出過嗰本。好似玉皇朝出過，如果冇記錯啊，係咁啊，希拉就話啦，咁啊成松就玩雜技啦，咁啊係啦就雜耍啦，咁啊秀文甄子丹係啦就阿秀文就哇係啦就阿甄子丹咧就同阿洪金寶就比咧，咁啊我覺得咧就洪金寶就最好打啊，如果後生嘅時候洪金寶好撚勁，後生嘅時候洪金寶好犀利嘅，咁啊係咧就。係就巴斯哥尼就話啦，就點解就冇老泥仔嘅？係啦，我哋做啦，我哋做老泥佬啊，老泥佬係啦，或者做地盤佬啦，陳達維咁做地盤佬係啦，係咁啊，係就 Annie 上嚟啦，係咁啊 CF 就話啦，咁李小龍咧就以前就打 Q 爛晒就街上邊啲老鼠箱噶嘛，係咁啊 NG。就話啦，咁啊劉家良咧就住喺大埔就康樂園，咁啊在生嘅時候咧就同阿翁靜晶咧就經常就到呢個太和村就嚟買嘢嘅，咁啊佢兩公婆咧就接觸過就好多次啦，就唔係你哋想象中咁樣喎，係啦，咁即係點啊？即係點啊？係咁啊，係就阿 P就話啦，咁啊巴斯就點解就冇魚蛋仔咁啊嘛？係咁啊。係啦，就A 倫就話啦，咁少就一定咧就冇食過老泥妹，梗係冇啦，黐線嘅，係咁污糟，係啦，唔會食老泥妹嘅，我食老泥丸嘅，係啦，食老泥丸，冇食老泥妹，係咁啊 CM 就話啦，咁啊後生仔咧就知唔知就乜嘢係老鼠箱咁樣？應該唔知啦，係咁啊就成蟲啊，就沒有就真正就練功夫，咁啊就只係咧就由細到大都係練呢個北派，咁啊。係啦，就為在呢個舞台上邊表演嘅啫。係咁啊，希娜就話啦，咁啊成松咧就啲危險動作咧都俾晒啲手足就做晒。咁啊明同利咧就自己拎晒。咁啊盧偉光咧就同阿火星咧就佢以前就啲兄弟咧就爆晒佢啲衰嘢出嚟啦。嗱就唔係做晒嘅，咁啊會揾佢做一次先。嗱即係我聽翻嚟啦，我唔知啊嚇，咁啊係試位啊，俾佢哋，即係俾佢哋試位，即係譬
譬如俾佢試位跳一次先，好啦，原來試位得咗，咁跟住佢咪自己上，即係自己做咯，係啦。咁啊當然啦，後期再老啲嘅時候就唔係啦，即係早期嘅時候就係揾啲手足試位嘅啫。新聞咁啊，秀文就話啦，咁啊好多稱呼喎，就有老泥妹，又魚蛋妹，又成，係啊好多稱呼㗎，係啦，跟住又安康妹，係啦，安康妹啦，跟住又有咩咧，大肥妹咧，大肥妹係啦，大肥妹咧，係咁啊，巴斯哥年就話啦，咁其實香港黑幫咧，就佢哋嘅祖師爺咧，就是否就清波㗎嘛，其實好複雜嘅，其實嗱，其實以前應該咁講啦，講就講到係咁啦，咁但係其實你最簡單啲諗就係話，以前嘅生活好艱難。咁你一定要聯群結黨，有一個勢力，你先至可以唔使俾人蝦，先至揾到食。好啦，你成班人喺碼頭度做咕喱嘅，咁咪有班咕喱幫咯，慢慢就成為一個字頭咯。你成班人喺汽水廠做嘅，咁咪慢慢咪汽水廠裏邊咪有個勢力咯，係嘛？俾你成班人係做大排檔嘅，咁大排檔度咪有勢力咯，就係咁簡單啫嘛。係咁啊。係啦，就阿師弟就話咁啊，15少就你講嗰本書咧，就依家就仲有得賣喎。咁啊喺天地圖書就作者咧就係呢個張成，就大家咧就有興趣就可以自己去落去買揾翻本喎。咦呢個都好喎，係啦，我都要攞翻本嚟看門口啊，都要攞，因為真係好資料好充足㗎呢本嘢，係啦，真係攞咗翻嚟看門口啊，真係係咁啊，好容易咧就揾到㗎啦。咁啊另外咧一本咧就係全英文嘅教科書。就真係咧，就香港咧就禁咗嗰本書啦。基金賣就2000蚊，哇咁貴啊！係咁啊，耀宗就話啦，咁啊，秀文姐係就秀文姐，咁啊仲有油脂仔啊、曱甴妹啊，哇仲老土喎！耀宗呢個係我小學時候喎，係嘛？呢個曱甴妹定曱甴仔啊？嗰時阿林子祥做過喎，係嘛？林子祥做過一套叫咩啊？曱甴仔定油脂仔啊？嗰陣阿林子祥做一套咁嘅戲喎，就係油脂熱潮嗰段時間噶嘛。係咁啊 ，A.W. 就話啦，沈少就你呢幅畫咧就好熱鬧啊，好得意啊，係啊，係啊，呢個係一個《步步豬》裏邊啲角色啦，係啦，嗰啲怪獸啦，係啦，咁啊成班唔知做乜鳩啊，係咁啊。係啦，就巴斯哥年就話啦，咁啊成松咧就點解就唔出呢個成松牌嘅汽水罐咁又唔知咧？可能唔想見到啦自己係嘛？係咁啊，秀文就話啦，咁啊成松咧就喺外國咧就好受歡迎，咁啊但係喺香港咧就似乎就冇乜人中意佢啦咁樣。係咁啊，周比利係啦，阿學神講周比利梗係勁啊。係咁啊，耀宗就話啦，咁啊成松咧就出呢個香檳啦，就可以就周圍射啊嘛。係大肥都係周圍射㗎，陳大雲都係周圍射㗎。係咁啊，陳大雲射俾佢女啊，射俾佢啲仔啊，射俾佢老婆食㗎嘛。係咁 A 女就話啦，咁啊當時咧就啲老泥妹咧就靚唔靚？其實咪等於你嗰啲旺角嗰啲叫咩嗰啲 MK 妹咁咯，即係 MK 妹咁樣咯，即係流離街度流離浪蕩啊，無所事事啊嗰啲咯，即係靚就唔覺得靚㗎啦。咁但係又唔係話好肉酸㗎，即係你好肉酸，你都做唔到老婆，做唔到老泥妹啦，係嘛？你要啲男人帶你去開房，哇！你咁撚醜樣啊，成個陳大雲嗰個樣，咁人哋屌走唔切啦。你試下有個老泥妹係陳大雲咁嘅樣。屌你咩揼柒佢啦係嘛？啲麻甩佬係咪先？即時抌佢落海啦！屌，係咁啊 A.W. 就話啦，就唔中意阿成松啊，甄子丹啊咁啊，係咁啊。咁啊 Albert 就話啦，咁啊係啦，就青幫就來自上海，咁啊不是呢個廣東嘅社團，係咁啊係啦，就阿秀文就話啦，咁啊耀宗就我未聽過呢啲名啊咁樣，係咁啊泰利高就話啦，咁啊洪門嘅典故咧就係呢個美國。自公堂嘅叔父就講解啦，咁啊係啦，就聽得就零舍入神，係咁啊係啦，就阿加道數就話啦，咁啊秀文就魚蛋妹咧就職業嚟嘅，咁啊老泥妹咧就呢個社會問題，咁啊產生嘅夜遊少女嗱幾好啊，阿加道數啊嗱呢啲有學識啊係嘛，一講出嚟啊話你覺得哇咦即刻好似好有學術性啊係嘛，係啦好有文化啦係嘛，即係冇我哋呢啲咁 cheap 係嘛，又鳩毛又包皮又識係嘛，係咁啊。Albert 就話啦，咁啊杜月笙咧就嚟到香港啦，就都冇乜搞咗。係咁啊，巴斯哥年就話啦，咁啊成龍咧就對女演員咧就咩啊用唔用替身啊嘛？其實都唔係咁用替身其實佢通常嗱，我聽翻嚟嗱，我唔知啊，我唔知係實情係咪咁。嗱，我聽翻嚟就係咁嘅，通常咧就係話佢會揾一啲嘅手足就去試位做一次先。好啦，如果原來冇危險嘅，跟住佢就會自己親身上陣㗎啦。咁而女演員都係即係揾人試一次先嗱，係唔會有受傷嘅。咁啊個女演員咪親身做咯。試
C Eric 係咁啊，睇下先嚇，就係阿 Sammy 就話啦，就群龍戲鳳入面啦，咁啊洪金寶啦、劉家良嘅拳腳棍啊，就打鬥場面啊，就好好睇啊！哇，以前嗰啲打鬥真係好撚好睇嘅，即係你唔好話咩啊，你譬如以前睇敗家仔啊嗰啲咧，哇都好撚好睇嘅，咩找錢華啊嗰啲咧，好撚好睇嘅，以前啲打鬥，你而家度唔翻嗰種味道啊，即係唔知點解係嘛？係嘛？即係可能有啲粗糙啦，你以前即係個拍攝啊，可能有啲粗糙啦。但係嗰個味道係真係好撚勁噶嘛！你而家嗰啲係唔係嗰種嘢咯？係我唔識講嘅。係咁啊，黑白面具就話啦，咁啊大匪咧咪就係呢個老泥佬咯，係咁啊，係啦，老泥佬同埋呢個乜地盤佬啊嘛，兩個一擔擔啦，係啦，地盤佬同呢個咁嘅老泥佬兩個打 K 輪啦，係咁啊食埋嗰啲咁嘅泥鰍啊、安康魚啊嗰啲乜爛鳩嘢啊，係嘛，又腥又臭咁啊嘛，屌你咩係嘛，走埋一堆咁冚家產，係咁啊黑少就話啦，咁啊青幫咧就前身咧就叫咩啊曹幫歷史就耐過呢個洪門嘅。係咁啊，學神就話啦，咁啊老泥妹就魚蛋妹之外咧，就仲有鳩毛老闆嗱，又講鳩毛啊，又唔好講鳩毛啦，係啦，我哋呢啲係嘛好斯文嘅台嚟噶嘛，點會講鳩毛呢啲咁 cheap 嘅嘢啫？係咁啊，貓爪就話咁啊，於雷咧就油脂曱甴啊，於雷啊唔係林子祥啊，我記錯咗啦，係啊，油脂曱甴啊，我記得個名啦，係啦，油脂曱甴係於雷原來係咁啊。C Eric 係咁啊 ，C M 明啊就話啦，張國榮有首歌叫做《油脂仔》，係咩？係咪油脂仔、油脂女嗰只？嗰只係張國榮嘅咩？嗰只好似唔係張國榮嘅喎，係嘛？係咁啊，係啦，就阿秀文就話，咁啊係咧就安康妹，安康妹係咩職業啊？安康妹係賣魚嘅，賣魚嘅係啦，或者係刮老泥嘅。係咁啊，係咧就依類嗰對叫油脂曱甴。係不打呢同打招呼啊！加道數就話啦，收文。不打龍擊虎係啦，咁啊加道數就話啦，收文就梗係咧就唔係啦。咁啊點解就叫魚蛋妹咧？就因為咧就啲女仔就俾人揸波波啊！咁啊好似咧就人哋擠魚蛋咁樣啊，擠下嗱，咁啊大家要睇呢個咩啦？大鹹濕係啦，睇大鹹濕就知點解係啦。大鹹濕就揾人扮嗰個咩打魚蛋嗰個咩啊嗰啲潮州魚蛋鋪啊嘛！你睇我擠魚蛋咁樣擠下，你就知咩事咧咁啊嘛！誒幾撚假？係咁啊！北斗龍擊虎就話啦，咁啊喺我心目中咧，就香港嘅本地就實戰啦，就最好打嘅就武打演員嘅排名就係李小龍啦，就陳慧敏啦，就梁小龍啦，周比利啦，狄威啦，咁啊狄威啦就盧惠光啦咁樣喎，一期都相差不遠啦嚇。係咁啊，係啦 Pinky 就話啦，咁啊成松咧就話自己咧就從不用替身，梗唔係啦，梗唔係啦，係啦。即係我都講過啦，我識得一個人係咩噶嘛？我識得個朋友以前啦，好耐啦，咁係做阿成龍替身嘅，咁係有一場戲係幫阿成龍跳嘅，咁係要食大麻咯，即係佢企到上邊，佢都唔夠膽跳，佢要食大麻啦，迷下然之後跳，好啦30萬，即係跳過一場戲30萬，好啦。跳完跟住話唔得，再跳多次，俾多30萬，講唔講得㗎？我唔知講唔講得，係我唔知講唔講得。係不過我講成蟲啫嘛，係啦，我講成蟲啫嘛，我又唔係講咩嘢，係啦，我講成蟲啫嘛，係啦，可能講得嘅，係啦，講成蟲係講得嘅，係咁啊，睇下就係A 輪啦，睇下咦揾唔到嘅。頭先 Pinky 啊嘛，話係 A 輪就話啦，咁沈少就忍唔到食，忍到食就忍到唔食就幾勁，忍到唔食乜嘢？係嚇老泥妹啊！忍到唔食老泥妹啊！係我食都話咩咯？食老泥仔啊！係咁啊，係啦，就龍壁虎嗨嗨咁啊嘛。係咁啊，巴斯光年就話啦，咁啊15少就有冇就教老泥妹就清潔老泥啊，咁樣冇啊冇。係咁啊，加道數就話啦，咁啊係啦，龍壁虎係咁啊係啦，就軒娜就話啦，咁啊周比利咧就係咪就俾奪命鉸剪腳就 K.O. 嗰個啊？我唔記得咗係咪喎？我唔記得係咪喎？係咁啊 P.P. 就話啦，咁啊係啦，就豬仔咪中意就溝地盤婆，嗰個唔係地盤妹，係地盤婆。係啦，喺地盤度見到一個女人擔嚟嘅，
係啦，咁叫個樣咧咁撚似個大匪嘅，因為缺乏父愛啊嘛，阿陳大雲個撚樣係嘛，咁咪即刻揦扎沙咁咪同佢求婚咯，咪做咗佢老婆咯，係嘛，跟住咪翻到屋企咪同阿陳伯咩咯洞房咯，係咁啊，盧基虎就話啦，咁啊成蟲就吔屎啦，係就阿泰利高就話啦，咁啊不離周比利咧就都犀利，係咁啊。盧基虎就話啦，咁啊梁小龍咧就係第二個演陳真就演得最好嘅演員啦，係跟住好多打招呼啊，咁啊秀文就話啦，咁啊沈少就有冇食過雞皮妹？冇食雞皮妹，係咁啊係啦，就情商烏經就話啦，情商周就係玉記，咁啊情人知己咧就自由人，係啦，咁啊師弟就話啦，就唔係咧就好多人知，就阿譚慧珠咧咪就係就青幫。杜月笙就落嚟香港嘅幫會後人咁喎，嗱冇人知啊，係咁我哋都唔知啊，睇完都唔知啊，係咁啊龍基虎就話啦雞皮妹咁啊，係咁啊 Albert 就話啦，咁上海佬咧就嚟到香港啦，就能夠就出頭嘅，咁啊唔係呢個社團就而係有錢就嗰啲，咁啊好似就英年嘅老豆啦，就邵氏嘅兄弟。咁啊，巴斯哥年就話啦，咁啊群龍戲服咧就十分經典啦。咁啊，依家咧就咩都用電腦，咪係咯，唔係嗰種嘢咯。係咁啊，龍基虎就話啦，就敗家匪就仲好睇，敗家匪唔好睇，屌敗家匪係冚家產啫嘛，敗家匪係冚家產唔好睇。係咁啊，泰利高就話啦，咁啊佛山贊先生係啦。咁啊，修文就話啦，就我只中意就睇周星馳，咁啊，我覺得咧就佢好靚仔咁樣喎，係咁啊，Pinky 就話啦，咁以前咧就啲大多數咧都係硬橋硬馬，咁啊現在咧就唔係呢回事啦，係咁啊。龍基虎就話啦，就數毛毛係啦，無端端做咩數毛毛？係阿學神就話啦，夠上門出門啦嘛，應該係啦，出門上路咁啊，希望咧就捱到就偷聽，就唔好就咁快完啦咁樣喎。嗱，一陣間我哋又講包皮係嘛？係咁啊，C 就話啦，咁啊攝影獨白 Alex 就講完就開場白。咁啊，介紹人咧就睇大匪就話佢咧就陰陰笑就好有趣，咁啊大家就快啲就去留言啦，就提佢就唔好就黐埋個老千度，咁啊老千大匪咧就好快就問佢借錢，係喎，夠得過得過嗱，咁大家就幫一幫呢個咩 Alex 係嘛？嗱，大家幫一幫呢個 Alex 啦，就唔好又有個受害者啦，變咗係啦，唔好又有個受害人啦。係咁啊 P 就話啦，咁啊忽得杯就等於可樂婆。係咁啊，係啦，耀宗就話咁油脂仔咧就張國榮唱嘅，咁英文名改編係嘛？即係頭先我講係咯，即係嗰首阿張國榮，我唔知嗰首張國榮個咩油脂仔、油脂女咁嘅喎，咁嘅嘛，但我唔知係張國榮喎。係咁啊，係啦，就龍基虎就話咁啊有冇呢個安康舞啊？嗱有嗱我哋好多條片啊，有安康舞嘅，嗱大家去睇啦。嗱阿大匪同阿安康宇就跳呢個安康舞嘅，嗱大家去睇啊，好多條片啊。阿拉打做咗好多條片，好撚好笑啊，笑撚到仆街，係笑撚到賴屎咁就係差唔多。係咁啊，小英塔上咗嚟咯喎，咁啊哈哈就轉翻名先咁喎，咦頭先用咗邊個名啊你？係咁啊頭先用咗大偵探啊，係咁啊阿龍基虎就話啦，咁啊成蟲咧就唔用替身，就用替死鬼咁啊嗱我冇講噶嗱，唔係我講噶嗱，你講噶係啦，唔好一間好似大匪咁啊，又話咩揭露私隱又成啊，係阿小英塔就話啦，咁啊大家咧就快啲就去呢個攝影黑白度就留言啦嘛，應該就提醒啊大匪係一個專問人借錢嘅冚家產死老千啦，係啦嗱，大家一陣間去做啦，做呢樣嘢啦，夠得過得過啦，係啦，夠得過得過啦，係咁啊 C 就話啦，油脂仔油脂女成批批零舍好睇咁啊，係啦，我都識唱啦，係我哋個年代噶嘛，係咁啊，但我唔知係即係我唔知係張國榮唱喎，係啦，我唔知係張國榮唱，係咁啊，耀宗就話啦，咁啊龍基虎就講得好啊，用替死鬼，係咁啊，係啦就巴斯哥尼就話啦，咁啊羅芙洛就同埋大島尤加利就都好打得，嗱羅芙洛我就麻麻地嘅，即係我覺得佢
唔夠靚啊，係啦，唔夠靚啊。咁但係大島由加利咧，我覺得 O K 嘅喎，我覺得 O K 嘅喎，係啦，我覺得 O K 嘅喎，都咩喎，個樣都 O K 喎。係咁啊，學神學神就話啦，咁啊張學友就套龍兄就鼠弟咧就明串咩啦，係啦，明串佢啦就用替身啦。係咁啊 P 就話啦，咁上海佬咧就嚟到香港咧就最出名就係匯豐啦。係咁啊 C F 就話啦，咁啊噴射機賓尼啊，就歐洲咧就自由搏擊冠軍。咁啊耀宗就話啦，學神就鼠膽龍威咧就套戲咧就好笑，咁啊張學友咧就做得就好笑嘅話，係咁啊。Hina 就話啦，咁啊兩師兄弟咧就成曹就遺臭萬年啦，咁又唔見啦，洪金寶就俾阿洪家班就唱通街，就個名臭晒，咁啊你睇阿錢嘉樂就到依家就都咁尊重佢知，係冇錯，同埋佢洪家班嗰啲人咧係嗰個幾尊師重道嘅，即係幾尊師重道嘅，即係嗰個感情係好多嘅，譬如我哋嗰時有套戲係阿錢嘉樂有份做啦，咁佢係對佢另外一個前輩，即係洪家班嘅前輩咧係好客氣嘅，即係阿邊個你吹雞我梗係嚟啦，係唔撚講幾多錢片酬啊嗰啲唔撚講噶，係唔撚講噶，係啊，即係叫佢嚟就嚟噶啦。咁啊，係啦，就周比利就係啦，阿巴天哥你就話周比利就同阿周星馳啦，咁啊奪命救剪腳就嗰套就叫上海灘賭聖，咁啊黑帶二段就話啦，咁啊袁華就都有真功夫，係黑白面具就話啲外國人咧就唔知就阿成龍啲衰嘢嘛，外國人係好撚蠢嘅，即係好似蠢撚瞓都咁撚蠢嘅，係啦，即係佢哋一見到阿成龍攞跑咧就好撚開心噶啦，成間戲院咧拍手掌噶啦，即係見到即係你留意下阿成龍喺嗰啲西片度咧，成日都攞跑噶嘛，即係攞個垃圾桶蓋咧，即係遮住個籮柚，咪遮住前邊，跟住喺度攞跑，見到個籮柚走嚟走去噶嘛，跟住嗰啲外國觀眾咧就拍晒手掌，好啦開心噶嘛，唔知點解嘅。係咁啊，睇下試下，係啦，就阿巴斯哥年就話，咁啊賓尼咧就超晒班啦，咁啊快餐車咧就同埋呢個咁嘅飛龍猛將咧就都做。咩啊？即係都做最好打嗰個，係咁啊！黑白面具就話啦，就啲外國黑蛋就話啦，袁華咧真功夫啦，係啦，咁啊黑白面具就話啦，啲外國人都唔知點解咁中意啊嗰條衰蟲啦，咁啊 MG 就話啦，咁啊羅網咧就一手就打洪拳，就一手就打詠春，就前無古人啊！但係阿梁廷咧就用佢一隻手就打贏咗佢兩隻手啊！哇！屌好武俠喎，係啦，好武俠喎，係咁啊！哈少就話啦，就咁多嘅踢拳道冠軍就我淨係就覺得就伊原信一就係最打得嗰個係啦，咁啊係 P 叫大家俾 like 啦，係啊，大家唔俾 like 啊又係，咁啊係啦，就就話啦，就阿林正英嘅詠春都正勁咁啊嘛，黑白面具就話啦，咁啊爭正係啊就出軌啊，就喺呢個日本人就已經就接受唔到啦。係咁啊！巴斯嗰年就話啦，油脂仔咧就收錄咗喺張國榮第一隻大碟。係阿秀文就話啦，外國人咧就成日就以為成龍就親自上陣，咁啊那位替身咧就收30萬，就係拍邊場係唔講得啦。係啦，我講多咗喎，其實係嘛，即係唔應該唔講得㗎，其實應該我唔知講唔講得啦，係啦。係啦，我唔知講唔講得喎，係啦，咁啊講咗就算啦，大家當聽唔到啦。係咁啊，泰利高就話啦，就我講過咧，就阿成松啊，就床上戲啊，就唔會揾替身嘅，係咩？我唔知喎。係咁啊，秀文就話啦，就我亦唔信啊，成松咧就有俾錢就個女啊，就去咁孤寒。係咁啊 ，Allen 就話啦，咁啊跳一次就30萬，就係邊一幕啊？咁啊想揾翻嚟睇喎，幾勁有幾勁咁樣話喺個山度有條橋嘅，係啦，咁啊有架車一片埋去，揸住一條嘢咁樣啦，喺條橋嘅懸崖度蕩嚟蕩去咁上下嘅嘢啦，係啦，係咁啊，加路信就話啦。咁啊，如果咧就街頭實戰咧就用腳就踢人，就一定咧就冇可能啊！咁啊，俾人咧就捉住你，咁啊實笪落地下啦，咁啊唔好睇咁多電影。係咁啊，係大貪王就話啦，李小龍咧就打關鬥嘅替身咧就係袁華，唔係袁彪咩？唔係袁彪咩？袁華咩？
係咁啊。激苦係啦，就龍基虎就話咁啊，依家有套咧就叫做肥兄豬弟，係就做緊啊，就嚟大結局啦，係啊，快啲豬撚咗佢啦，兩個仆街。係咁啊，菲律賓就話啦，咁啊，豬豬俠4咧就成家班就做母子咁樣喎，係就真係係咁喎，係咁啊。係啦，就 C.M. 就話啦，咁啊鹹蟲啊嘅功夫咧就小丑，係咁啊 C.M. 就話啦，咁啊羅網咧就好似就係螳螂拳，係咁啊巴斯光年就話啦，咁洪金寶咧就幫手下咧就自立門戶啦，就幫佢哋就開新戲，咁啊反觀咧就阿成松咧就都有就幫手下，咁啊但最主要咧就都係就自己嘅利益行先啦，呢個係啦。咁啊 P.D.P 就係啦，就話咧，咁啊有冇就玩過呢個街霸飛龍咁樣喎？係我就冇啊，係咁啊加道數就話啦，咁啊如果外國打街頭交咁啊，一定咧就係阿泰臣最勁，咁啊快狠準咧就好撚勁，所以阿泰臣咪要咁多保鏢咯。阿泰臣啲保鏢唔係要嚟保護唔係要嚟保護阿泰臣嘅，泰臣啲保鏢係要嚟阻止阿泰臣同人哋打交㗎。即係大家唔好誤會啊！即係大家都一路誤會阿泰臣嗰時即係紅嗰時候啦，即係最勁嗰時候啦，咁撚多保鏢啊，個個巨人咁樣圍撚住佢，係要保護阿泰臣，其實唔撚係嘅，係佢嘅經理人係驚阿泰臣會打到人哋，人哋屈佢賠錢啊，所以保鏢係要嚟撳住阿泰臣唔好去打人嘅，其實。係咁啊 C.M. 就話跳咗樓嗰幕唔係跳咗樓，都話喺一個懸崖嘅天橋裏邊片緊，即係有個車片埋去，跟住揸條嘢，跟住喺個懸崖嗰條橋度揈嚟揈去，係啦咁上下啦，係唔好講咁多，係都唔知講唔講得嘅啫，係咁啊，係啦就睇下就係蛋撻王就話啦，咁應該就係龍兄虎弟啊，我唔記得係咩戲啦。係咁啊，係啦，希拉就話咁啊，成松咧就肯找數就俾班兄弟味咁樣喎。係咁啊，巴斯光年就話啦，咁啊成松咧就請好多就女演員就飲汽水嘅，係啦。咁啊係 Pinky 就話啦，咁啊攝影咧就好似就在挖苦啊大匪就是個笑話係咩？咁咪叻咯！嗱，如果係就叻咯，係啦，係就叻啦，嗱識得挖苦呢個冚家鏟就叻啦。係咁啊，龍基虎就話啦，咁啊成松咧就床上戲咧就唔用替身嘅，咁啊真槍實彈，不過剪晒係啦，最嬲尾剪晒，拍咗係啦，拍咗但係剪晒係嘛？係咁啊，泰利高就話啦，就我啲就七星螳螂拳就所向無敵。係咁啊，烏傾就話啦，咁啊周比利咧就係超級學校霸王嘅單眼佬，係咁啊。希拉就話，咁啊元華咧就本來咧就想就帶埋就佢去荷里活，咁啊不過李小龍咧就過咗身啦，就冇計啦。咁啊新聞就話啦，就佢以前咧就都在訪問就講啦，咁啊由呢個大鐘跌落嚟，咁啊都親自上陣，咁啊仲話咧就自己暈咗，咁啊又係大話，唔係佢係喺大鐘係去親自跳落嚟嘅，但係佢跳落嚟之前咧係火星跳咗一次先嘅。嗱，如果我冇即係如果人哋冇講大話嘅咧，咁我聽翻嚟就係阿火星係跳咗一次先嘅。好啦，度啱晒位啦，然之後阿成龍係親自再跳嘅，係啦。咁啊加道數就話，咁啊泰臣咧就真係就會打得死人嘅，就啲拳太重啦。咁啊不打龍小虎就話啦，咁啊喺街上咧就俾阿泰臣就打中嗰個咧，就應該即場死撚咗啊！我覺得都係。我覺得都係，話佢當打嘅時候真係成隻怪獸咁樣，我覺得。係咁啊，係啦，隻黑白面具就話，就我諗阿成松咧就行出街咧就都會就好似阿大匪咁就俾人屌咁樣，所以咪唔行出街咯。係咁啊，Pinky 就話啦，咁啊泰臣嘅爆發力咧就好勁。係咁啊，巴斯光年一巴爹就話係啊，錢嘉樂係咪就成松嘅替身啊？好似唔係喎，佢係洪家班嘅喎，錢嘉樂洪家班嘅喎，唔係成家班嘅喎。係咁啊，巴斯光年就話啦，咁啊元華咧就幫李小龍咧就做呢個龍爭虎鬥，咁啊元彪咧就喺幾年後咧就補拍呢個李小龍嘅死亡遊戲，就先至做替身嘅啫。係咁啊 P.P 就話啦，咁啊火舞就有冇角色就係影射阿成松啊？冇係啦，冇呢個係啦。咁啊喺第二段就話咁啊中泰
中泰神一拳中泰神一拳，咁啊即刻見耶穌啦。係咁啊，加道數就話啦，咁啊泰神咧就先係就呢個人間嘅空氣，咁啊大師兄就行埋一邊啦。係咁啊。希拉就話啦，咁啊講真啦，就係阿葉問就先做到，就同阿泰神打和嘅啫，打和嘅啫。咁啊真打咧就邊咁好打？咁啊係啦，就磅數都咩啦，都勁好多啦。咁啊佢打你一拳就同俾架車撞冇分別，係。同埋你睇以前阿泰神打拳嗰時候啲片咧，泰神嗰條頸係粗撚到咧，即係佢條頸好似個梯形咁嘅條頸，即係唔係直落嘅條頸，好似梯形咁嘅，係粗撚到你根本你就算佢你打到佢條頸打到佢成咧，佢係應該冇乜感覺嘅。係咁啊，係啦就睇下就係啦就 P.P. 就話啦，咁啊大匪嘅替身就係侏儒仔啊嘛，咁啊唔得，侏儒仔做唔到大匪係嘛，一個侏儒係嘛，一個成隻猩猩咁撚樣係嘛。係咁啊！泰神一拳就1000磅啊，應該有啊。係咁啊，黑白面具就話啦，咁啊泰神咧就真係咧就可以就空手就打死人咁啊嘛。係咁啊，大德王就話啦，咁20年前咧就同阿洪天明就踢過波，咁啊佢啊跑得好快嘅，係跑得好快咁點咧？係啦，即係跑得好快就等於好打得係嘛？係咁啊，泰利高就話啦，咁啊甚至就我就打嘅就係七星螳咩蟑螂拳，係啦，就唔係呢個螳螂拳，咁啊唔好搞錯嘅門派，唔好意思啊，係啦，唔好意思啊，係真係係啦，一陣又話我踩排頭係嘛，係啦，咁啊真係要講唔好意思啊，係咁啊，龍天虎又話啦，咁啊大匪嘅替身就令我就諗起 JoJo 嘅漫畫，係啦，大匪替身係隻龜，係啦，隻龜嚟嘅大匪替身，係咁啊，加道士就話啦，就詠春就同咩 boxing 啊。係就根本就冇得打，兩樣嘢嚟嘅。咁啊，巴斯光年就話：咁啊，泰神咧就好像咧就係輕度弱智，係咩？唔知喎。阿陳大雲就肯定係嚴重弱智啦，陳大雲就肯定係嚴重弱智啦。咁啊，泰神係輕度弱智，我唔知啦，真係唔知啊。係咁啊，P.P. 就話啦，係就希拉就話就啲獸就咁容易就打贏啲重磅，咁啊拳擊咧就唔使分呢個磅數打啦咁樣喎。係咁啊。係啦，就 P.P. 就話咁啊，北斗就大匪 JoJo 替身咧，就係呢個白金之星。係咁啊，巴斯光年就話啦，咁洪天明咧就係出名咧，就係玩具大王咁樣喎。嗱，你講呢啲嘢我唔知啊。係啦，我完全唔明你講乜，我都係啦，我完全唔明你講乜。咁啊，加道數就話咁，因為打頸咧就最易暈啦，咁啊，所以咧就要操練條頸啊。係啦，阿大匪都操練條頸㗎都係啦，但係佢條頸就唔係喺個上身喎，喺下身喎。大匪條頸係啦，成日俾阿安要操佢條頸，但係佢條頸喺下身就唔喺上身。係咁啊，白金之星啦，係咁啊。係啦，就大德王就話咁啊，肥良咧就都抄呢個 JoJo 啦。係咁，我唔知啊，我唔知係咁啊。姨就話啦，咁啊大肥咧就有一套就對住安康魚嘅床上功夫啊，就奶他咯，咁咯，係不停奶他咯，係啦，奶撚到啊安康魚喺度反白眼咯。係咁啊 P.P. 就話啦，咁啊北斗之拳咧就估唔到就意大利嘅女總統就都中意睇咁喎。係咁啊。係就阿 C.F. 就話啦，咁啊李小龍個師兄咧就講手王就咩啊？咩王呢個點啊？黃順良啊，係嘛？咁啊同呢個大聖劈掛嘅陳秀忠就隻抽過咁樣喎，好似黃秋生都係大聖劈掛噶嘛，好似係嘛？咁啊，睇先啊，就係阿龍基虎就話啦，咁啊大雲嘅替身咧就白汁，係啦，就白汁蝦人啊，係啦，成日以為攞啲白汁可以蝦到人啦，咁其實蝦唔到人嘅，係啦，呢個咩死契弟陳大雲呢個冚家產，係咁啊，係啦，就巴斯光年就話啦，咁啊10個老泥妹，咁啊打到泰神腳軟咁樣喎，係啦，但係泰神唔會理嗰啲老泥妹啦，係咁啊 D.H. 就話喎，咁啊七小福就打瓜打得最勁係阿元華。如果我印象中好似阿元彪啲腳都好撚犀利嘅，即係我唔知有冇記錯。如果冇記錯，阿元彪啲腳好似好犀利嘅，即係我印象中係咁啊。P.P. 就話啦，咁啊巴斯就呢度咧就最出名就係零食大王咁樣喎。係，零食大王冇上嚟喎，今日係啦，今晚冇上嚟喎。咁啊加道數就話，咁啊係啦，就阿泰神啲訓練咧片咧就嚇撚死你啊！就佢係
地下咧就用個頭就做支撐點，就練條頸嘅。啲阿大肥又想學啦，阿大肥又想學啦。嗱，屌塞個頭落個屎坑度係嘛？屌大肥係咁塞個頭落個屎坑度係咁轉係嘛？屌你以為啲人以為散廁所啊嘛？佢話唔係啦，係啊，我練頸肌啊咁啊嘛！屌你尾係啦，大肥屌你塞個頭喺屎坑練頸肌。係咁啊 ，F 又上咗嚟咯喎，係啦，好耐冇見啦 ，F 好似係嘛？唔係啊。係咁啊，係啦，就巴斯光年就話咁啊，元華咧就好像就叫關斗王啊嘛。我唔知點解我成日有印象記得係阿元彪打關斗犀利嘅咧。點解我會有個咁嘅印象咧？唔明喎，係啦，唔明喎，係啦，我究竟睇咗咩戲咧？我睇咗咩戲咧？我真係唔知啊。係咁啊。係啦，就阿龍基虎就話喎，咁啊大肥就練下邊個頭啊嘛，龜頭王啊嘛，大肥做龜頭王，我大肥就係龜頭王嘅咧，安康宇啊，俾我龜頭一啄啫，咁啊反白眼嘅啦，佢係嘛，反白眼嘅啦，屌你尾，唔好以為一個龜頭啊就對付唔到嗰個血盆大口啊，我一啄個安宇開始就反白眼，咁啊反白眼嘅啦，係啦，即係小龜頭對付大安康宇咁啊嘛，係咁啊。係加道數就話啦，咁啊所以咧就佢條咩啊，佢條勁啊，佢條頸係嘛，就咁撚粗嘅喎。係咁啊 Billy 就話啦，咁啊加道數就大座就用條 J 就做支撐點啦，係就嚇死你啊咁樣喎。嗱咁啊嚇死啦，嚇死咗好多人啊咁樣。嗱咁啊係啦，咁啊好啦，嗱咁啊唔好做咁長啦，係啦，唔好慢慢做咁長啦，好撚攰啊，好撚攰。嗱我哋今晚幾乖係嘛，又冇講包皮啦，又冇講鳩毛啦係嘛，幾開心係嘛，係啦，我哋講功夫啊，我哋今晚講功夫啊，係咁啊係啦就巴斯光年就話啦，咁啊元華咧就做東方通英咧就都好正，係啦嗱已經醒目啦，嗱阿蝦少識醒目啦，嗱識得俾手啦，係啦識得俾手啦，係啦咁我今晚傾到呢度啦，咁我聽日啊再傾過啦，咁啊係嘛，咁啊即係啦，咁都係傾偈㗎啦，冇所謂㗎啦，個版頭唔使理㗎啦，版頭一定係屌鳩大肥個冚家產㗎啦，係嘛？呢啲咁嘅死老千係嘛？我哋不停提醒香港市民啦，即係要留意下大肥呢個咁嘅死老千啦，即係唔好俾呢啲咁嘅死老千呃到錢啦，咁啊係啦，咁啊但係內容咧我哋傾偈㗎啦，無所不談啦，乜都傾啦係嘛？咁啊今晚我哋傾咗好多嘅功夫啦，又傾咗阿梁小龍冇講梁小龍有，點會阿巴斯光年我哋點會冇講梁小龍啊？講梁小龍講咗好多啦，我哋講梁小龍講好多，一開波就講梁小龍咯喎，點會冇講啊？係咁啊，係啦 Hila 就話啦，咁啊大肥幾時就出手就打豆漿就俾班肥粉食係嘛？可能打咗㗎啦，你唔知啊？係咁啊 AW 啊已經瞓覺啦，係阿 Pinky 就話啦，咁啊泰神第一次嘅輸拳賽咧，我就真係喊咗出嚟啊咁樣喎，係咁慘啊！你買咗外圍啊，你咪買咗外圍，係咁啊耀宗就話啦，沈少就梗係就睇咗《雜家小子》，哇好睇啊《雜家小子》，係咁啊元彪咧就喺呢張八仙台嗰度打關鬥啊，係啊睇咗係啊雜家小子好好睇啊又係。即係嗰時咩即係找錢華啦，就咩敗家仔啊嗰扎咧都好好睇嘅，係咁啊，係啦，加道數就話啦，就衰就霹靂仔，就叫老細就用鳩毛審理咁啊嘛，係 L 原來咁快唔快啦，今日做咗3集㗎啦，係咁啊，係啦 Albert 就話啦，咁啊拳擊咧就係運動啦，咁啊也是遊戲，咁啊大家咧就用有規限嘅守則咧就比賽，咁啊所以咧就要分呢個重量啦，咁啊係啦，就是出於呢個物理嘅考慮，咁啊不過咧就街頭格鬥咧就係冇任何嘅規則啦，咁啊重磅咧就未必一定打贏嘅，係咁啊黑白面具就話啦，咁啊泰神咧就去攞碌棍咧就出嚟就收拾啲老泥妹咁啊嘛，係咁啊係啦就阿龍擊虎就話啦，咁啊明碼咧就講下經典嘅廣告啊，好啊嗱其實冇所謂嘅，嗱其實你哋開個頭，你哋喺留言嗰度講乜咧，我咪陪你哋講咯，係嘛？即係咁我都係一個普通人嚟噶嘛，我都可能唔識㗎講嘅嘢，係嘛？咁我可能聽你講嘢我都學到嘢㗎，係嘛？所以冇所謂嘅，講乜都得嘅，係咁啊 YCL 就話啦，咁啊大肥咩撚嘢？屌你老味係嘛？係屌啊大肥老味啊！嗱呢個係咒語嚟㗎，嗱你係天福天運㗎啦，一講呢個咒語係天福天運㗎啦，係咁啊。係啦，就新聞就話啦，就做咗3集，係啦，其實原本係2集嘅，咁頭先嗰集咧就因為斷咗線啦，所以變咗3集咯。係咁啊，係啦 Hila 就話就好似就係林正英就有份做喎，好多戲都有林正英做嘅，係咁啊，喺呢條就話啦，我就唔知今晚就做咗3集啊，係啊，因為頭先嗰集係斷咗線啊，所以變咗2集啊，係啦。變咗3集。係啦，所以先變咗3集啦。原本得2集嘅，係咁啊偷聽模式就開始啦，嗰啲完咗啦，阿學神，係啦，你嘅偷聽模式已經完咗啦，係啦，你嘅偷聽模式
陳芬琪係敗家仔係咪？敗家仔係咪陳芬琪啊？做嗰、做嗰有好撚有型噶嘛？ C誒耍啲炮拳點乜撚嘢啊？好撚有型噶嘛？陳芬琪喺敗家仔好似係啊，好似敗家仔啊，好撚有型噶。好咁啊，聽晚見，拜拜。